係啦，咁大家好啦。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呢個 electrolysis of very dilute 嘅 sodium chloride solution 啦。而咧喺我哋第9版咧唔好意思啊，係第11版啊。咁咧我哋就會接住去講呢個 electrolysis of dilute 或者 concentrated 嘅 sodium chloride solution 啦。咁你哋留意到咧，今次嘅濃度咧係唔一樣嘅。今次嘅濃度咧相比起上次咧係高咗嘅，係啦。而咧我哋做呢個電解呢個dilute或者係 concentrated 嘅 NaCl solution 咧，其實佢效果咧係十分之類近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就會主要去 focus 啦，去講翻呢個 concentrated Na solution 啦，作為一個例子去探討翻入邊其實係發生緊啲咩事嘅。係啦，咁你睇翻個 setup 咧，其實係對比起我哋之前學嘅 setup 咧，其實係好特別嘅。佢最特別嗰個位咧就係你今次咧係見到係有啲 chlorine gas 係出咗嚟嘅，係啦。咁但係上次咧我哋係有 hydrogen 同 oxygen gas 出咗嚟啦。咁今次咧就係 hydrogen 同 chlorine gas 出咗嚟嘅。咁點解會有呢個差異喺度咧？咁我就等陣再詳細咁説明啦。咁之後咧我哋睇翻呢個 setup 啦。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係要做啲咩先咧？就係睇翻個電池啦，點樣駁啊？即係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chemical cell 嚟噶嘛。咁咧又係咁啦 ，chemical cell 嘅負極咧就係會流出呢個電子啦。咁流出電子嘅時候咧，就有啲負電荷就會喺度積聚咗啊，積累咗啦，我哋或者叫做係啦。咁所以咧，因為我哋積累咗啲負電荷喺度啊，咁所以佢就會係一個 negative electron 啦。而當我哋咧有啲電子咧喺由呢個 negative terminal 流過去呢度嘅時候咧，入邊咧嘅 solution 入邊啊，就會有啲 ion 咧就會負責去接收翻嗰啲電子嘅，係啦。咁所以咧，由於我哋係涉及到接收電子啊，咁所以咧佢就係做緊一個 reduction 嘅。咁而做緊一個 reduction 嘅 electron 咧，其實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cathode 啦。係啊，咁所以呢一邊係 cathode 嚟嘅其實。咁跟住我哋調翻轉啦。咁今次咧睇翻右邊啦，右邊就係其實你見到有啲電子咧係咁樣流翻過去個 chemical cell 嘅 positive terminal 嘅。咁當佢有啲電子啦，有啲帶負電荷嘅電子流咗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呢邊嘅 electron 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靜嘅。咁所以咧佢咧就係一個 positive electron 啦。係啦，而咧你要留意翻，因為啊，我哋有啲電子係會經呢個 electron 啦咁樣流出嚟啦，咁即係代表其實入邊咧係有啲 ion 喺附近啦，佢係做緊一個losing electron 嘅一個 process 啦。咁其實咧就係涉及到 oxidation 嘅。咁咧我哋就叫一個電極啊，一個 electron，當佢係 oxidation take place 嘅時候咧，佢咧就會係一個 anode 啦。係啦，咁所以呢邊咧就係一個 anode 嚟嘅，嗰邊就係 cathode 啦。係啦，咁所以咧首先咧你就係你見到啲 set up 嘅時候咧，就係 locate 翻，即係睇翻個 battery 啦，睇翻個 electron movement 啦。再去推斷翻邊個係 cathode anode，邊個係 negative electron 同埋邊個係 positive electron 啦。咁之後咧，我哋就講翻入邊 solution 入邊有啲咩啦。都係好簡單啦，有 Na 正啦、H 正啦、Cl 負啦同 OH 負嘅。係啦，跟住咧我哋就睇 cathode 嗰邊啦。咁 cathode 嗰邊咧就係有 Na 正啦同埋 H 正嘅 ion 咧，就會 attract to cathode 啦，因為 ion 就去吸去 cathode 度啦。咁咧喺呢個情況下咧，就會係 H 正啊，就係會優先放電啦，優先去做一個還原啦，就係cathode係做還原嘅地方啦。係啊 ，H 正咧就係會優先放電去生成呢個 hydrogen gas 嘅。咁點解咧？咁呢個其實係同我哋之前學過嘅嘢係好類近啦，就係因為 H 正咧係 lower than 呢個 Na 正啊 in the electrochemical series 啊，咁所以 H 正咧佢攞電子個能力咧就係比較強嘅，咁所以佢就會優先做反應啦。而嗰條 half equation 咧又係好簡單啦，又咁寫翻出嚟啦，跟住就 balance 翻佢啦。而 observation 咧就係因為有 H2 gas produce 咗，咁所以就係 catalyst gas bubble is produced 啦。咁呢度我就唔寫多次啦。咁呢度咧我打碌試嘅時候咧就漏咗講 indicator 個 part 啦。咁 indicator 嚟講咧，其實咧都係同我哋之前學過嘅嘢係好相似嘅。即係你要留意翻咧，我哋今次 H 正嗰個我哋今次 H 正係涉及到喺個反應度啦。咁佢個量咧係會下降咗嘅。咁所以由於咧呢個
我寫喺呢度啦。H 正咧就 decrease 個 concentration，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咧 H 正個濃度咧同 OH 負嘅濃度相比咧，佢咧就係細啲嘅。H 正嘅濃度細啲嘅，咁所以依家嗰個喺 cathode 嗰邊啊，喺 cathode 嗰邊嘅 solution 咧，佢就係偏向 alkaline 啲嘅。咁喺 alkaline 嘅 medium 底下咧，隻 indicator 咧就會係藍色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就講 anode 啦。咁 anode 咧又係 anion 吸過去啦，就 Cl 負同 OH 負吸過去啦，係啦。咁今次咧就好特別嘅，因為咧我哋係用到呢個 concentrated 嘅 NaCl solution 啊，咁所以咧入邊嗰個 Cl 負嘅濃度咧係十分之高嘅 ，high concentration of Cl 負 in the solution。咁所以呢個情況下咧就係 Cl 負係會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 to form chlorine gas as the main product， 係啦，即係咧我哋雖然咧我哋睇翻個 ECS series 啦。electrochemical series 啦，係啦，electrochemical series 嚟講咧，你 OH 負咧係高過 Cl 負嘅，即係 suppose 咧 OH 負佢甩電子嗰個能力咧係勁過 Cl 負嘅，但係由於我哋今次咧用嘅Cl 負嗰個濃度咧實在係太高啦，佢個濃度十分之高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做佢係會優先做反應嘅，係啦，優先去放電啦，優先去塞去呢個電子啦，去做一個 oxidation 嘅。咁所以咧，嗰條 half equation 咧就為 Cl 負甩電子變 Cl2 加2粒 electron，係啦。咁之後咧個 observation 嚟講咧就係 yellowish green gas is produced， 因為 Cl2 嗰個 appearance 就係 yellowish green gas 啊。咁咧，你睇到呢度咧，可能咧就會有一個疑問啊，就係阿 Sir， 你而家用一個 concentrated 嘅 NaCl solution， 咁你 Cl 負嘅濃度高啦，咁同樣道理，其實你 Na 正嗰個濃度都好高㗎，咁點解喺 cathode 嗰邊你 Na 正唔會做反應嘅？點解都係 H 正做反應咧？咁其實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喺個 ECS series 嚟講啊，個 Na 正咧同埋呢個 H 正嗰個距離啊，實在太遠啦！咁你離得太遠嘅情況下咧，你無論你 Na 正啊個 concentration 你幾高都好啦，佢都係唔會做反應㗎。係啊，你要留意翻，我哋淨係講睇翻呢個 anion 嗰邊啦。如果你比較翻 OH 負同 Cl 負咧，其實佢哋差嗰個距離咧就唔係真係咁遠嘅啫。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個情況下咧 ，Cl 負咧係可以彌補到呢個差距嘅。咁咧，其實咧，我哋喺 anode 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叫做 concentration effect 嘅，因為個 concentration of Cl 負係好高嘅，咁所以 Cl 負咧就係會優先塞去電子去做反應出 chlorine gas。咁之後咧，我哋咧就講到去 universal indicator 嗰 part 啦。咁 universal indicator 咧，佢係好特別嘅，佢今次嗰個顏色轉變係十分之特別嘅。佢咧 the solution around the anode 咧係會 turn red 啦。And then colorless very quickly。咁點解咧？個原因咧就係同 Cl2 係有關嘅。因為咧，我哋出咗啲 Cl2 gas 之後咧，佢就會溶翻落去 solution 入邊嘅水啦。咁咧就會出咗 HCl 同埋 HOCl 啦。咁咧，佢哋有咩特別咧？咁因為你之前學到酸鹼嗰課咧 ，HCl 咧佢就係一隻 acid 嚟嘅。咁呢隻 acid 咧。HClAq 係留意翻，唔係 HCl gas 啊。呢隻 HClAq 咧，其實咧就可以 turn 呢個 universal indicator red 嘅，因為呢個係一個 acidic medium 嚟嘅。係啦，而喺另一方面啦，我哋都出咗 HOCl 啦。咁呢隻 HOCl 有咩特別咧？其實咧佢係一個漂白劑嘅一個成分嚟嘅。咁嗰隻 HOCl 咧，其實咧係可以 turn個 universal indicator 咧 to colorless 嘅，就係因為佢係有一個漂白嘅作用啦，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
嗰個 universal indicator 啦，其實一開始咧就應該係喺 NO 嗰邊咧就係綠色嘅，因為你一開始係 NaCl solution 啊嘛，佢係中性嘅。咁之後咧，隨住你生成咗啲 CO2 溶喺水出 HCl 同 HOCl 咧，就會令到隻 universal indicator 咧會變咗做由綠色變咗做紅色啦，紅色再變翻做 colourless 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可以用翻呢一條 equation 去進行一個解釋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去到呢個 overall equation 啦。咁 overall equation 咧，我已經事先 copy 咗呢兩條嘅 overall equation half equation 落嚟啦。咁之後你就係需要去 cross 收翻一啲相同嘅嘢啦。咁所以呢個 cross 收翻啦，呢度 cross 收翻。咁所以最尾咧，佢嗰條 equation 咧，最尾嗰條 equation 就會係咁樣啦。咁跟住咧，你就係啦，條 equation 就係咁寫啦。咁之後再講翻一啲補充嘅 information 啦。就喺呢個情況下咧，由於咧我哋嘅 Cl 負啊同埋 H 正咧係 discharge 咗嘅，即係做咗反應啦。咁所以佢哋個量喺個 solution 入面咧係少咗嘅。咁剩低啲咩咧？我哋就剩低個 solution 咧就剩低有 Na 正同 OH 負嘅。咁所以其實咧，因為咧佢哋可以 combine 埋啦，變翻做 NaOH 啦。咁呢隻 NaOH 咧，佢就即係個 electrolytic solution 啊，就會 therefore gradually become more concentrated in NaOH。咁佢係隻 alkali 啦。咁所以咧，隨住你做呢個反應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嗰個solution 嘅 pH 值咧係會上升緊嘅，因為我哋係會 form 咗啲 NaOH 出嚟嘅。咁同埋啦，我哋做呢個實驗嘅時候咧，我哋唔會用 platinum electrode 嘅。咁雖然 platinum 咧佢都係一隻 inert electrode 啦，但係咧佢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喺呢個實驗咧，我哋生成咗啲 chlorine gas 咧，佢係會 attack on 個 platinum 嘅。如果你用 platinum 做 electrode 嘅話，咁我哋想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 platinum 啦，用翻 graphite。咁最後啊，我哋講呢個 question 啦。咁咧就呢度就幫我加翻，呢度係講緊 volume ratio 啦。呢個係 volume ratio of gas produced 啦 in the anode and cathode 啦。咁 anode 咧就係出 Cl2 gas 啦 ，cathode 就係出 H2 gas 啦。咁呢條題目都好簡單嘅，你需要去參考翻上面嘅 overall equation 啦。咁你見到個 mole ratio of Cl2 to H2 咧，其實就係 1 to 1嘅，就係1比1嘅。咁所以同樣道理咧，因為 mole ratio 啊，其實係等於 volume ratio 嘅。咁所以咧，嗰個 ratio of gas 咧都係1比1嘅。咁最後咧就係點解啲 Cl2 其實我哋實際 collect 嘅情況下咧係少過我哋 expect 咧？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睇翻上面呢條 equation 啊，就係當你 form 咗啲 Cl2 嘅情況下咧，佢溶喺水嘅情況下咧，應該係話生成個 Cl2，跟住咧部分嘅 Cl2 咧其實就會溶咗喺水嘅。咁所以咧就導致到我哋 collect 到嘅 Cl2 咧其實係嗰個量咧係細過我哋所 expect 嘅。咁就原因就係 because some Cl2 gas would dissolve in water, hence the volume would be smaller than expected。咁呢個就係個原因啦。咁所以咧，我哋總括而言啦，你留意翻啦，就係喺呢個 electrolysis of very dilute 嘅 NaCl solution 咧，我哋就會收集到呢個 hydrogen 同 oxygen 啦。而喺相反啊，我哋如果做 electrolysis of 大粒或者 concentrated 嘅 NaCl solution 咧，就會收集到呢個 hydrogen 同埋 chlorine 啦。咁個原因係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用嘅濃度係好高嘅 NaCl 嘅濃度好高啦，有個 concentration effect 啦，令到 Cl 負咧喺 anode 咧就係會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 to form Cl2 嘅，係啦。咁以上就係咁多啦，係啦。